又翻嚟啦，係係啊，hello。上次講我復出嘅其中係啊，復出啊，嘅體驗啦，係咪？冇錯。咁今日我哋都有一個 topic，我哋都幾想幾想研究下或者幾想交流下嘅，係大家都知道而家近排 AI 好強啦，係啊，即係大家可能喺 IG 嘅 story 啊，或者喺啲 social media 上面嘅都知道大部分嘅嘢可能都係 AI 製造啦。咁所以就係我哋都幾想交流下，就係話究竟 AI 對於我哋而家嘅一啲嘅影響，又或者有好多人都會拋出一個問題，就係話其實你而家係咪真係要用 AI 啊？你會被 AI 取代啊？又或者係其實你係想用 AI 去幫你輔助你嘅工作啊？定係其實 AI 已經完全可以代替到你啦？咁今日我哋都幾想交流下呢個 topic 嘅，因為近排喺我哋啲朋友圈子啊，又或者係一啲大部分人都會討論啦，我相信。係。咁我哋就今日就討論下呢個問題啦，我哋就咁就你覺得點啊？你覺得 AI 啊？AI 對我嚟講咧，其實喺工作上係有幫助嘅，但係我覺得佢代替唔到人嘅。因為始終AI 嘅嘢都係人去 create 再 input 落去噶嘛。係。咁如果冇人，就除非真係演變到去 AI 可以 input 俾 AI 咁樣，咁呢件事就我覺得太黐線啦。係啦。咁至於之後會唔會可能演發到去咁嘅地步，我唔知。咁但係 at the moment，我覺得暫時我都覺得人類係唔可以被取替，同埋因為始終 AI 佢真係俾到一啲好 informative 嘅嘢我哋嘅啫。咁但係真係 emotional 嘅嘢，佢係冇可能 create 到。咁但係人類最 core 要嘅嘢，其實唔係真係太過 information 嘅嘢啦。咁如果除非有 AI 可以真係做到一個人咯，咁但係我又覺得。應該喺我有生之年應該未必會去到咁樣嘅。呢個都係呢個都可能係大部分人諗嘅一個觀點嚟嘅，即係可能係 AI 會唔會代替到人啦？咁但係當然啦，我自己而家都係嘗試緊用 AI 啦。咁其實 AI 其實係會有 learning process 嘅，即係佢其實都會可能係模仿我講嘢嘅一啲睇法啦，或者係我講嘢嘅速度啦，我講嘢嘅用字啦，其實 AI 都做到嘅。其實佢都幾 tend to be 好似可以做到嘅，真係。但係好似個真人咁。係啦，咁不過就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其實你而家呢段時間就你要接觸咯，即係我先唔好討論佢代唔代替人先，但係你一定要嘗試去接觸呢個範疇嘅一啲嘅技巧咯，係因為以前其實可能近排大家都知道，可能近排有啲AI 程式以前香港用唔到嘅，咁而家香港用到啦，咁即係話其實大家而家就係同一個起跑點咯，即係在乎你會唔會去使用嘅啫，係冇錯冇錯，咁即係話source有㗎啦，只不過你用唔用佢啫。因為其實而家嘅社會，我會發覺就係 source 你從來都不缺嘅，係啊，所以在乎你會唔會真係用，同埋你用完之後，你用一種咩嘅 presentation 嘅方法去 present 嘅啫。咁所以其實你頭先所講嘅嘢，我覺得 emotion 係好緊要嘅。所以你問我喺而家咁 AI 又好，或者係一啲可以好短時間就揾到答案嘅時代咧，我會覺得專業嘅可能基本上嘅專業，我覺得要有嘅喺你哋嘅工作範疇啊，或者係專業嘅一啲人士，基本專業要有嘅。但係已經未必係真係人與人之間咁睇重咯，係因為未必係人與人之間咁睇重，都係嘅。係啦，但係咧呢樣嘢就係最奇怪嘅地方。但係因為人就係其實某程度上人都會想同人接觸嘅，係即係呢個係即係冇可能因為由細到大嘅習慣啦。咁我哋都知道有個機器嘅，咁但係都見到個真人，我哋都係會想問真人。係冇錯。咁呢個係我唔知之後會點樣轉變啦。咁但係
起碼喺我哋呢一個世代，可能再上一代咁樣，咁佢哋都會中意人嗰啲嘅，暫時都仲係嘅。係嘅，我都覺得係嘅，所以我覺得有即係而家我哋嘅社會雖然好普及呢樣嘢，我覺得 AI 呢樣嘢好普及，但係有陣時我哋自身嘅人與人嘅一啲溫度，同埋人與人嘅一啲好sincere嘅同理心咧，呢樣嘢反而我覺得係大家都要睇重嘅。就嚟好似變咗嗰啲咩非物質文化遺產咁樣，即係你話人啊？係啊，唔係即係點講咧？我覺得而家就係因為太過即係你唔好賴係咪 AI 啦，即係可能因為資訊科技發達咗啦，咁可能我喺個 screen 度撳幾撳，我就已經知道我自己要啲咩，我唔需要溝通啊嘛。咁就啲人就越嚟越唔識得同人溝通。係。咁但係咧，又最吊詭嘅地方就係人又好中意有人明佢嘅喎。係啊。係啦，咁呢個係內在有個小魔鬼係會想我都係想同人傾下偈啊，咁樣噶嘛。咁我就算我揾 ChatGPT，佢好理性嘅，有時唔係我想要嘅嘢嚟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呢一樣嘢，就係大家都好，即係覺得係科技嘅進步係會令到我哋而家做嘢係會方便好多嘅。係。咁同埋，但係人與人嘅關係其實係複雜嘅，因為每一個世又唔講係每一個世界，喺世界上邊，其實我哋個個都會覺得係獨立個體噶嘛。但係其實人係羊群心嚟噶嘛。係啊。我哋係需要活喺一個圈子入邊，有人嘅地方，我哋先生存到噶嘛。唔同，因為我哋唔同以前嘅原始時代啊嘛。原始時代就唔需要嘅，原始時代就係我每一日瞓醒，我嗰日就係擔心我自己嘅生命安全就得啦。我唔需要同人哋圍爐取暖咁樣噶嘛。咁但係其實而家嘅現代社會唔得噶嘛。咁即係話其實關係係大家都一直好想去改善，但係而家又好似越嚟越拉遠咗嘅情況下咧，又會覺得我會覺得有啲人係覺得唔使再着重關係噶啦。其實好坦白講嘅，你會見到人多咗嘅。係嘅，但係我覺得我唔知係點，總之我未接受到咯。係啊，所以就係呢樣嘢，我覺得需要我又唔夠膽講話需要好重視，但係因為其實大家會咁樣做，都係大家因為其實有佢哋嘅目的㗎嘛，即係可能一些工作上面嘅需要，或者生存上面嘅需要。咁但係其實你問我我始終都係會着重喺溫度咯，因為人我哋係嗱我咁講啦，有血有肉嘅生命啦。咁其實有啲嘢係觸動感情嘅，牽動到感情嘅。其實呢樣嘢係溫度嚟嘅，即係其實好坦白講，你會希望有一個人係記得上次同你講嘅嘢 ，rather than 你去 check 翻 record 上次你同 AI 講嘅嘢㗎嘛。咁即係話其實我哋人與人嘅關係都係要經營嘅。即係我覺得喺呢一個尤其是喺呢一個嘅時代裏面，大家唔好忽略咗溫度呢樣嘢，即係。我會覺得從來都冇人教過我哋點樣經營友誼嘅，係啦，天生都唔會有人教你嘅。但係其實我哋就係每一日都係活緊喺呢一種關係裡面嘅。係。咁所以就係喺我嘅心入邊啦，咁我覺得溫度啊，或者係一啲叫做轉換思維或者係同理心咧，係重要嘅，尤其是係而家。有幾隻字好牽起啦，情緒價值啦，係啦，即係情緒價值唔係代表你每一次做完嘢之後，人哋都哇你好叻啊，一啲嘅嘢係你想有人係明啊，係啦，就算佢明都好，你都會想會有一個人表達到佢明嘅，係啦，因為其實呢樣嘢係唔容易嘅，我覺得，即係你會可能你總會人生路上會有一啲人咧，你同佢傾偈係特別舒服嘅。係啦，但係其實佢嘅諗法，佢嘅所有嘅嘢可能比你之上嘅，佢認知都會比你之上。但係其實你會發覺總會有啲人傾偈係開心嘅，或者係會舒服咯，係啦。同埋近排咧，我都真係喺屋企啦，都有上網睇一啲可能係對於關係上邊嘅文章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個文章叫做8分鐘咯，8分鐘嘅文章。其實我哋人咧，只需要我哋嘅朋友或者係我哋覺得重要嘅關係嘅人咧 ，spend 8分鐘嘅啫。俾我，每個人都可以 out of 呢8分鐘去陪一個朋友嘅。即係 let's say 有一篇文章就係講，其實有一個
有一個人啦，佢心情好唔好？咁其實佢已經準備要可能係要自尋短見㗎啦。咁其實佢就揾朋友啦。咁揾朋友其實佢都係就咁問 Hi 你得唔得閒啊咁樣。但係其實原來最後發覺每一個人只需要有另一個人出現陪伴佢8分鐘。嗰8分鐘其實你唔需要解決到佢問題嘅。你淨係俾佢知道呢8分鐘有個人陪住佢，有個人聽到佢講嘢，有個人陪住佢隔離，就已經足夠㗎啦。咁所以咧喺呢段文章喺呢個嘅文章嘅背後咧，佢就話：如果萬一你哋喺生活上邊遇到一啲好重大嘅事情，你要揾人求救，佢就會喺 text message 度同嗰個人講：你有冇8分鐘？咁佢就會知道。因為每一個人都可以 out of the meeting， 可能8分鐘，你可以 spend 8分鐘出嚟嘅。但係原來呢8分鐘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覺得幾 impressive 嘅。我每次睇完即係我睇完一次啦，我每次再聽翻呢樣嘢咧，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冇管動嘅。即係原來係嗰種關係係我哋係要互相要去明大家，即係如果大家嘅感情有一段嘅時間。其實係應該可以有一啲咁嘅 coding 咯，即係話你真係因為你冇辦法去，因為每個人都有佢嘅生活，即係你唔可以淨係同佢講就係話，喂得唔得閒啊？出嚟飲杯嘢，其實人哋就會覺得你好似都係 check 咁啫嘛。所以大家如果有一啲可能係好 detail 嘅嘢咧，其實係需要你哋會有一個共同嘅 common language 嘅。咁呢8分鐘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我真係覺得好 impressive 嘅。呢樣嘢，即係可能下次可能 let's say 我同你咁，或者係你同可能你嘅 best friend 咁，你可能會用呢個故仔話俾佢聽。如果下次你哋或者係聽到呢一個故事人啦，你可以諗就係話，你有冇一個8分鐘嘅朋友啊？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㗎，係啊。我覺得唔好話朋友，即係朋友當然。唔容易先可以建立到啦。咁但係我諗喺普通嘅人際關係上啦，即係講現實層面啲，可能工作層面上啦，咁我哋難免都會接觸到人嘅。係啊。咁有啲人會話點解我返親份工，我都覺得我都唔可能喺做嘢上面揾到一個可能會明白我少少嘅人。即係唔好話可以去到朋友嘅階段，但係我就係覺得我每一個工作環境啲人都係唔明我嘅。即係我唔知你身邊會唔會有啲咁樣嘅朋友啦。咁但係我都會有嘅。咁但係佢哋就會 question 就係話，點解你好似份工你都會到最後你都會揾到1、2個做到你朋友嘅？咁你有冇遇過啲咁嘅情況？我都會有嘅。但係咧，好坦白講，我會覺得冇乜人明嘅，即係我唔會去要求人哋明我。我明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哋會覺得點解你就係容易啲識到朋友？你就係容易啲喺職場上識到朋友，但係我喺職場我就真係識唔到朋友。你嘅意思係你而家本身唔係，即係總有啲人係總有啲人係咁樣諗嘅，咁樣咁到最後咧，我係發現係因為佢都拒絕同人溝通啊。係喎，即係其實人同人之間，你係會 feel 到你會唔會落閘噶嘛？尤其是女仔啦，女仔就更 sensitive 啦。係。咁就我都 feel 到你落閘咯，咁我咪唔會再打開自己心。係啦，諗住同你再講多一啲咯。又或者你都落咗閘咯，咁我哋咪就係點到即止咯。咁我唔需要所講頭先，可能我見到你受傷，我連問下搞咩啊？你有冇事啊？我都唔會問咯，因為你一路嗰個態度俾我個感覺就係落閘就係咁啦，咁樣。咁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一開始你其實唔需要話你對個個人都係咁做，但係只要你見到嗰一個人，某程度上你都可以 show 到你係可能俾到輕輕人哋會覺得你有少少對佢嘅關心，唔使 anytime 噶嘛，即係可能真係突然間有個 moment 佢係死啦我冇筆，
你喺嗰個 moment 你係遞咗支筆俾佢，其實就係咁樣咯，即係有啲嘢就係咁樣開始。咁你見到嗰個人好緊張，咁佢就係咁喺度揾啲嘢想搲啊，係啦，搲下啊，或者轉下筆啊咁樣。你見到佢係咁喺度搣自己嘅時候，你都會即係你都會想，你唔使咁緊張啦。即係呢一個某程度上就係點解你可以打開到一段關係，同點樣都打開唔到關係嘅一個其中一個點咯。咁去翻頭先，我哋有講話一啲軟實力啦，點樣去關心人啦，唔使個個都關心啊。講真，你會 feel 到嗰個人係唔係可以同你溝通到嘅，被關心係啦。但係有機會你會 sense 錯啦，咁但係你唔試過又點知會錯咧？即係你下下你都會覺得人哋同你溝通唔到嘅時候，咁咪嗰隻叫錯過咯。OK， 明白。我自己覺得係咁。係。咁但係點樣可以 train up 翻自己呢樣嘢咧？因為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哋以前做 CS 啊，我哋比較容易係習慣咗呢一樣嘢，即係我哋習慣咗啲客嚟到一定係有 problem 嘅，所以我哋係會識得點樣 show 嗰個 empathy， 又或者係令到佢覺得你係 care。但係可能做開文職嘅人係唔需要㗎嘛。咁點樣可以去令到佢可以而家開始去做呢樣嘢咧？我反而覺得嗱，好坦白講，即係我反而覺得其實大家要 aware 或者係提倡件事咧，係唔容易嘅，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係覺得我每一日嘅生活都係咁樣，我亦都唔想有額外嘅嘢加入我嘅生活。咁喺我哋去而家講嘅叫做軟實力啦、soft 啲嘅實力啦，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嗰種 power 喺邊嘅，但係我行唔到第一步嘛。係啦，個第一步好難行啊嘛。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其實行第一步，我真係要令到你要行出呢一步咧，其實我要有好多嘅前設，我要幫佢做嘅。即係 let's say 可能係我要首先要知道佢嗰個工作環境，佢 feel 唔 feel safety 先。即係好坦白講，如果佢日日坐喺度都等住俾人哋計，咁佢唔會同你講呢樣嘢嘅喎。係，我明，即係講緊係真係好 normal 嘅。好 normal， 咁當一個可能係 situation 係完全 normal 啦。咁只係佢唔擅長做呢樣嘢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咁我就會同我可能我就會同佢講就係話，其實喺工作上邊，你係我其實我都可以好直接嘅工作上邊，你都唔會揾到一啲好親密嘅朋友嘅。即係你同佢講就係話，有親密嘅朋友係 bonus， 但係你總會喺工作上邊會接觸到人㗎嘛。係啊。咁即係話其實嗱，我唔好咁單方面，就係話你嘅工作淨係 send email 先。咁你 send email 冇溫度㗎嘛，係咪？即係你明知可能而家大部分嘅公司明佢坐喺你對面，你都係 send email 㗎嘛，係啦。咁但係你會唔會嘗試一步就係你想改變呢種關係，你就去做踏出第一步改變關係嗰個人。但係你個心態要諗就係話，你改變呢一種關係唔係想人哋覺得你有幾好。你係要話俾人哋聽，你要話俾自己聽，我做呢個決定係證明我就係咁噶啦。我想咁樣 ，that's it，OK 噶啦。因為我怕好多人就係覺得我哋跌咗落去嗰個窿，就係我將所有嘅係啦。我想人哋覺得我做呢個，我做咗呢樣嘢，咁人哋咪會覺得我好似好 nice。其實唔需要嘅，因為我做呢樣嘢係因為我覺得我 nice，所以我做呢樣嘢，而唔係我要令到你覺得我 nice 做嘅。所以呢一樣嘅諗法其實係我會首先要俾佢知道咗先，因為有陣時我哋成日都覺得講一個好簡單嘅例子，賣旗。好啦，揀一個好簡單嘅例子，究竟你賣嗰支旗？即係你有陣時我都可以問下大家，究竟你買嗰支旗，你係想俾人哋覺得你好嘅人啊，係好有善心啊，定係其實你覺得我係有善心，所以我先俾咧？我好少買旗。係啦，即係我覺得有陣時要諗嘅，即係究竟你做嗰個 action 上邊，究竟你係用咩 action 先？即係你唔可以因為賣咗旗之後，
可能你抌咗5蚊落去，跟住你之後買完嘢之後爭5蚊，跟住你又抌心口話自己做乜自己買咗期嘅。係即係我覺得唔可以係咁樣嘅。所以但係做每一個行為嘅背後係需要你自己去 support 翻你自己嘅諗法嘅。但係大部分而家喺個社會上邊嘅人唔係咁樣。太有目的性係咪？你意思係？同埋有陣時可能喺心理學上邊有一個叫做互惠嘅原則啊嘛。即係你會幫佢做一樣嘢嘅時候，佢覺得佢就要幫翻我做。assume 咗。係啦，咁呢啲係幫你咩啦？係啦，少嘅聽啲。咁但係當然啦，呢一樣嘢係喺正常嘅，因為人性係會想我虧欠你嘅感覺係強烈嘅，所以我會覺得我幫咗你，你會差咗我啲嘢，你就會幫翻我噶啦。咁一啲好少嘅 technique 喺心理學上面，但係其實你問我最重要唔係呢啲咁嘅 technique嘅，最重要係你究竟你做嗰個 action 上邊，你let's say 可能你想維護關係或者想改善你嘅關係，究竟你踏出嗰步，你係想討好人啊，定係你係想真心自己改變先？呢樣嘢你要首先你要企得好硬先，係啦，即係你首先你要知道你想揾一個知心朋友啊，但係知心朋友你知道未必揾得到㗎嘛。咁即係話其實 back to the basic， 你就要諗其實你做嗰個行為係為咗你係要由自己出發先咯。咁你先有機會去吸引到一啲真心嘅朋友買嚟㗎嘛。係啦，即係你想點，你要射嗰個 message 出去，係我真係想你先會吸翻嗰啲㗎嘛。而唔係我為咗討好人而嗰個人即刻過嚟㗎嘛，即係你唔可以咁樣㗎嘛。係嘅，我覺得可能再 emphasize 唔係淨係想，係我要信啊。我要信咯，係啦，因為係嘅，我都覺得係嘅。因為其實你即係就好似有啲人會覺得孝順係 bullshit， 同埋有啲人覺得孝順係一個 must， 咁係一個你想唔想咯？係你係啦，你信唔信呢樣嘢究竟係啱？你信唔信呢個人係啱？你信唔信呢個人係錯？你信唔信呢個做法係啱咁樣？咁如果你覺得即係你已經入血，認為呢樣嘢係你要做㗎啦，你信嘅話，你就即係你行為上面你就已經係會去做啦。咁所以就會自然就會做咯。但係呢樣嘢係有矛盾㗎，我覺得喺呢個社會上邊。因為咧，其實我哋大家都會知道，信係一個好強嘅念力嚟嘅，即係你要相信嗰樣嘢會發生喺你身上，其實最尾先會發生嘅。但係人係唔得嘅，人係先看見先信。同埋冇耐性嘅。係啦，即係人係好難。你又啱喎。係啦，人係好難做長期主義嘅。你又啱喎。係啦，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可能喺社會上邊或者喺某一啲工作範疇入邊，有某一啲人係特別出眾咧，係因為佢真係堅持咗幾樣嘢，一就係佢堅持咗長期嘅意念，二就係佢真係好信呢樣嘢，唔係見到而我先信咯。但係人係先見到後相信嘅，咁所以喺呢個社會上邊，你會見到好多就係話我都未知道做唔做到，咁咪做下唔做，做下唔做咯。即係我有一次睇一份睇一個interview。張家輝佢話佢就問佢啲人話其實你點解會做到而家咁樣啦？類似係啲其實佢就話其實好簡單啫，真係努力咯。但係你努力，你係要 keep 住每一次喺人哋睇唔到嘅情況下，你都要努力咯。咁如果萬一你努力咗300次啦，你就301次唔努力，但係人哋就喺301次望到你，你都係冇努力嘅。咁即係話其實。所以係好基本咯，即係點解好似覺得哇，個個人都講努力好似好基本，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其實你做到成隻牛咁係唔會嘅。但係呢樣嘢係好 basic 嘅啫，即係唔係講到咁偉大嘅。努力係一個好基本嘅 element 嚟嘅啫。所以大家要堅持一個長期嘅主義，其實你係要長期都 perform 緊，相信你嘅努力係會得到最尾嘅成果。因為人你唔會知道佢喺第幾次努力而見到你嘅。係嘅。但係你唔努力咧，你唔信呢樣嘢咧，你係去唔到嘅。都係嘅。咁所以就係，但係人係做唔到長期主義嘅。好坦白，係啦，即係好少嘅人可以做到長期主義嘅。咁但係喺一個
關係一開始要建立嘅時候，其實佢唔會睇到噶嘛。係啦，咁所以就係咁就用過去嘅經歷去話俾自己聽，定係睇人哋嗰啲經歷啊？首先就係自己有過去嘅經歷啦，但係通常我都會發覺佢哋過往嘅經歷都係嗰段關係好短咯，即係冇經營到咯。咁我唔好話朋唔朋友啊，即係可能都係現實層面啲啦。我講客啊，咁客有啲係可以 short term 關係，有啲可以 long term 關係噶嘛。咁你而家做 team lead 啦，咁你會點樣去話俾你嘅同事聽？點樣去 show 到佢哋嘅軟實力，或者你點教佢哋？我會呢方面我唔敢講教啦，但係我會用一種方法，就係你要當所有人，無論你係你朋友又好，你一個短期嘅客戶又好，長期客戶又好，或者係你朋友都好，你都要同一 standard。咩意思呢？就係話可能我點樣教佢經營客啦，即係話其實經營客戶或者經營朋友好相似嘅啫，係啦，因為其實每一個人佢需要嘅唔係你每一日都出現喺佢嘅生命度。但係喺適當嘅時候，你要 keep 住要同佢有關係嘅。但係好坦白講，我去經營客呢係一還一，二還二嘅。咩意思？如果我同個客係真係chill talk chit chat 嘅，我就淨係 chill talk 同 chit chat， 我就唔諗其他嘢嘅。即係因為我會發覺有好多嘅情況出現，就係客啊嘛，咁我一定會想喺佢身上度攞到嘢㗎。但係我係好少做呢樣嘢嘅，我係佢要飲嘢就飲嘢，傾嘢就傾嘢，我分得好開嘅。因為我唔想嘅情況出現嘅就係我同你飲嘢，但係其實我個腦係想同你傾嘢。咁其實個客係會知嘅。係啦，即係其實個客其實明知你係想傾嘢，其實你直接約個客傾嘢得㗎啦，你唔需要同佢寒暄㗎。係啦，即係。我會咁樣同佢講，就係話，我會同啲可能係同事啦，又或者係同我啲可能係friend 自己 share 啦。我係會係咁樣嘅，即係因為我唔想自己個腦打交，同埋我同個客飲嘢或者同 friend 飲嘢，我係嗰個 moment 就係嗰個 moment。我當然容唔容易處理到咧係唔容易嘅，但係我好堅持自己做一樣嘢。你想同個客 chat 嘅，你要開心嘅就淨係 chat。你本身你要咁樣諗先，發生咗其他事係發生咗其他事。所以我點樣去令到佢哋去知道就係，其實你每一個客又好，每一個朋友都好，你冇可能同佢一次即係你要長期 keep 住個客咯。即係係喺 business role 入邊都係嘅，新客永遠都係重要過舊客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舊客係好重要咯。因為你冇舊客，你係做唔到而家嘅。係啦，咁所以我班舊客或者係我啲比較識得耐而我又想經營嘅朋友咧，都會喺度嘅。咁即係話我係用緊同一個理念去經營兩樣嘢嘅。咁所以呢一樣嘢係你問我係咪算係一個好成功？未必，但係起碼我自己做起上嚟我係舒服啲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其實可能結果會反映翻俾你，原來咁樣係其實都係一個可行嘅方法啦。但係如果你問我喺關係上邊係一定需要經營嘅，即係 let's say 可能係一啲 friend 咁，其實我會覺得唔需要日日見嘅。即係如果你真係好 friend，又或者係但係你要知道你喺度咯，你存在咯。我覺得已經有陣時好夠啦。係嘅。係啊，即係。我哋就唔好講到好似喺公司真係好有目的咁樣，我想同人哋打好關係嗰種啦。咁我覺得你有你嘅目標，而你想打好關係，我覺得冇問題嘅。係啦，咁但係呢樣嘢係咪你自己想做就 OK 啦？係啦，咁如果你為咗升職嘅，我覺得冇問題啊。係咪？因為你有目的啊嘛。但係都係嘅。但係咧因為喺我嗰度啦，我唔知係我定係其他人都係啦。我係好容易 sense 到嗰個人嗰個係咪有目的性啊？係啦，我唔知係因為見得人多，所以就會咁樣啦，定係有啲人真係做得好差啦，就
擺到明就話俾你聽，我好有目的性咁樣，係我就係要搏上位咁樣，即係類似咁樣，而去建立關係啦。咁的而且確有呢一種人喺度嘅，咁但係我會覺得最 core 嗰個位係咁樣講好似有啲幼稚嘅，但係我覺得本身人最渴望嘅關係就係好單純嘅關係。係啊。咁如果你本身嗰個出發點係唔係真係單純嘅話，你個關係係唔會長久咯。即係譬如我當初同你喺機場識，我哋只係普通同事。點解可以到而家可能我哋都識咗十幾年咁樣啦？咁點解可以 within 呢10幾年我哋都唔會日日見面？咁但係有啲咩突然間我哋都會醒起，或者係我想要話俾你聽咁。係因為我哋都會 feel 到大家對於對方係一個好單純想對方好嘅諗法。又或者我唔會諗住我同你建立咗關係，咁我第日咪可以即係譬如以前公司啦，我咪可以叫做咩起一個自己嘅 group 咁樣啦。小圈子係啦咁樣，即係你會 sense 到人哋係咪有另有目的㗎嘛？咁如果你本身個人太有目的性，其實你對客又好，對朋友又好，對普通同事又好，其實你係點樣都會做唔到你要做嘅嘢咯。我自己覺得啫，係啦。咁可能有啲人高明啲嘅，我覺得啱嘅。我覺得單純都係一個好強烈嘅特質。但係你問我咧，我會覺得有目的性唔係壞事嚟嘅。都係，但係要睇咩場合咯。係啦，即係好坦白，即係其實佢咁嗱，其實佢可能大家都你頭先所講係 sensitive 啦。咁你會 feel 到佢好有目的性，例如可能佢對某件事好上心，佢好想攞到嗰個位置，佢好有目的巴結某幾個人，而令到佢得到嗰個位置。我覺得呢件唔係壞事嚟嘅。我覺得首先呢件事係中立嘅，我覺得，因為喺佢嘅角度，佢攞到佢想攞到嘅嘢就 OK 啦。因為佢嗱好坦白講，用咗另一個方式去努力啫。係啦，但係我會知道呢件事，但係影唔影響到我咧？呢件事先係個重點。因為其實喺佢做乜嘢都好，我冇辦法令到佢消失喺我睇唔到佢嘛。係啦，但係我個重點就係佢呢件事，就算佢最尾佢影唔影響到我咯。如果佢影響到我嘅，咁我先要覺得呢件事係我需要去再思考啦。但係其實成件事佢完全係唔影響我嘅，佢想用佢嘅方法去做到，無論佢係高明又好，新手又好，進階版都好，其實喺我嘅眼中都係一樣嘅。因為好坦白，真係每個人都會有佢想做到嘅嘢，其實佢都唔 care。唔 care 我哋，但係有陣時我哋點解會 care 就係因為我哋都要守住我哋條線㗎嘛。其實佢做咩唔係我要好大嘅範疇，即係因為當然你喺個工作環境又或者生活圈子裏邊一定會有呢咁嘅人，所以其實喺我見嘅情況下，佢咁樣做唔係壞事啊。有野心嘅人都唔係壞事。在乎係你用咩嘅形式去 present 嘅啫。即係咧，即係可能有好多種嘅原因，佢去到嗰個位，跟住佢對所有同事好好咧，呢樣係另計。但係我哋喺個出發點就會覺得，佢有目的性咧，咁我對佢有冇防備咧？好坦白講，防備之心一定你自己本身對任何人你都要有先啊，唔代表佢係咪做嗰個目的性，你每個人都會有。但係你問我佢有冇心咁樣做，或者係佢咁樣做係唔係唔好咧？我又未必會咁諗。因為佢影響唔到我，咪 OK 咯。咁某程度上呢方面都係一種軟實力嚟嘅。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嘅睇法咧，就我會覺得，因為我冇辦法嗱，應該咁講，我同你應該都係有一種嘅諗法，就係我只能控制到我控制嘅嘢嘅啫。我有盡力嘅。係啦，但係好難嘅。但係呢樣嘢，我覺得好難嘅，但係真係好難嘅。但係呢一樣嘢係直接影響到我哋會點樣去令到我哋自己想行嗰段路更加堅持嘅。
我反而呢樣嘢係我重點呢樣嘢多啲。係啦，所以我只能夠控制到我控制到嘅嘢啫，其他我控制唔到嘅樣嘢 let it go。唔係話我放棄，係因為我冇咁多嘅時間或者冇咁多嘅心力，去將我嗰啲能量去擺喺啲我控制唔到嘅嘢度。咁我不如可能本身大家都可能對工作有一定嘅要求，咁我擺多啲時間喺自己工作度咯。佢做嘅軟實力又好，佢最尾真係攞到個位，咁係佢嘅本事啊嘛。都係嘅。係啦，咁我哋鍾唔鍾意佢係另計啦。係嘅。呢個其實係兩件事嚟㗎嘛。咁但係你問我會睇得比較中立啲嘅。而家即係尤其是以前都好㗎，我都係睇得比較中立㗎。即係無論大家。我唔係嘅，我偏激嘅，因為。係啦，但係你會發覺越偏激咗咧，即係你慢慢可能喺個社會度越偏激咧，你係越難堅持到你想行嘅嘢，因為你嘥 out 咗、嘥 check 咗。係咪啊？我都唔知喎。係啊，即係你可能慢慢，我都係學習翻嚟嘅啫。即係唔係我要控制到嘅嘢，我咪控制咯。因為我冇辦法。但係因為有啲位就好打擊到你一路相信嘅價值觀啊嘛。係啊。係啦，即係可能無論工作啦，又或者遠啲，可能以前社會事件啊，咁就好打擊到你一路既有嘅一啲價值觀嘅時候，咁個人就會好容易就要偏激嗰邊㗎啦。係嘅。係啦，但係我明你意思嘅，即係盡量睇一件事對自己有冇影響啦。咁如果件事唔係太有影響，唔係件事基本上你唔係你控制範圍，其實你偏激嚟都冇用。係啊。我明嘅，都學習緊嘅。係啊，係啦，所以係唔容易嘅，真係唔容易嘅，因為有關係上邊嘅嘢，大家應該咁講啦。我係一個，我以前都係一個討好型人格嚟嘅，我以前都算係嘅。我以前我都係想做啲嘢，令到人哋覺得我係被喜歡嘅。同埋，但係當你越做得多，人哋越喜歡你咧。其實反而你係一種壓力嚟嘅。我發現原來唔係咁樣㗎。唔係咁㗎。我發現原來你越想 present 自己係好咧，人哋只會踩住你嘅。係啊。所以唔需要。不要太善良咯，真係善良都要有底線嘅，我覺得。我覺得即係咁樣講真係有啲衰嘅，但係善良真係擺喺動物度 OK 咯，因為人類嘅思想真係複雜好多，咁動物真係單純好多。除非你可以 make sure 你即係你嘅對家係同你一樣喺對你方面都係咁單純咯。亦都係冇可能嘅，因為你亦都唔會知道佢幾時。因為咧可能你睇好多其他嘅嘢，就係話通常最尾咧害你嘅人都係最熟悉你嘅。係啊，所以你千祈唔好害我，我好傷心嘅。因為即係但係俾啲説話你聽。係啊，唔係啊，即係我會覺得係點解會咁咧？但係你要知道呢個社會就係咁，因為唔係啊，但係咧嗱，你有個諗下喎嗱，社會風氣都係人建造嘅啫嘛。係。咁點解我哋唔可以改變社會嘅風氣咧？得，難啲咯，同埋唔係幾個人可以做到嘅嘢。但係冇人開始就會永遠都係咁嘅。係，我哋可以提倡呢件事，但係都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冇人係好簡單處理到長期主義咯。唉，因為你長期主義係你要不受別人影響，但係人係唔得㗎嘛。所以好辛苦嘅。不過呢個 other topic 啦。但係喺我覺得軟實力又好，或者係大家一啲同理心，或者係。大家都會要提倡呢樣嘢嘅，但係我可以好坦白講，就係呢樣嘢你同自己講咧嘅約束力咧，係 rather than 你要去教人哋做要有同理心多啲嘅，即係你其實 bad 即係啦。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哋都係我哋嘅睇法，但係我嘅觀點或者係我嘅諗法就係，可能頭先有所講啦，你唔可以太林字字啦，同埋你唔可以齋同理心㗎嘛。人哋如果覺得你同理心，佢唔會覺得你好似林字字咁咯。人哋可以喺工作上面為所欲為就得，所以點解唔影響到我就 OK 啦。係，所以我亦都係曾經討好過，但係你發覺個壓力咧，唔係因為你討好人嘅有壓力咯，你嘅壓力係
個個都中意你。點解冇回報？係啦，你點解又冇回報嗱？但係你要諗下喎，冇回報有一樣嘢，其實本身係唔應該諗回報。係啦，係啦，咁但係你會直觀思想，你就會有回報。咁即係話其實你本身個人已經打緊交，咁即係你做緊嘅嘢就係將所有嘅控制權擺咗喺人哋度啊。係嘅，好棘嘅。係啦，咁你就會變到每一日係因為你無論你有啲咩事都好，我為咗要討好人，就係你將所有嘅時間都擺咗喺人哋嘅口碑上邊。咁我就會變到好可悲嘅咯。咁你而家注唔注重口碑啊？我注唔注重口碑？咁我都要注重口碑嘅。但係你會發覺咧，當你注重口碑，你一直堅持緊你做緊嘅嘢咧，你嘅口碑反而會好啲嘅。係啊，即係可能人哋，因為其實人咧，其實講得好坦白講，都係行到最尾都係睇價值行先嘅。即係好坦白講。一個人品好衰嘅人，嗱，我let's say我而家要打場官司，我問你一個問題啦，我打場官司，我要揾律師啦，有兩個人，一個好好人，好 nice 嘅，但係佢嘅成功率咧，打贏呢間公司得50% 嘅啫，同一個佢人品好 mean 嘅，佢又成日都做衰嘢嘅，但係佢打贏呢間公司係99%，你會揀邊個？咁我都會揀99嘅。係咯，都係一樣嘅咋，去到最尾，所以就係無論你軟實力，你都要有實力咯。你真係行到最尾，你都係要有實力咯。係啱。係啦，咁所以無論你係用軟又好，用硬都好，其實行到最尾，可能人哋都係睇你有冇實力咯。都係。所以你嘅應該係話軟實力，其實某程度上係你可以 show 你真正實力嘅。你要 show 到俾人一個開始，因為你唔同人哋即係叫做有，你唔話俾人哋聽，你唔令人哋想睇，其實人哋唔會睇你噶嘛。係啦，同埋唔好軟實力都好，你覺得你自己好好人都好，但係你盡量都唔好覺得你唔可以太低調嗰度。其實有陣時可以太低調，真係，因為咁你係高調定低調？我覺得應該要再高調啲。唔係講下笑啫，即係唔係啊？有陣時有好多咩啊？唔使咁 humble 喎。Don't be too humble 啊！即係我會覺得唔係啊，係因為其實每個人你對自己有要求嘅時候，你唔可以對自己有要求，但係你又低調啊！係完全係打交，原來係打交咁，即係你除非你去到有一個好強勁嘅實力，咁你就有資格低調啦。因為你去到邊都好，人哋都會揾你嘅，咁你就有資格低調啦。但係原來我哋一直學嘅嘢，你做人應該要低調啲，唔好咁慕強，唔好咁出風頭。但係其實喺而家呢個社會上面，好似唔係咁適合喎。係啊，原來唔係好 work 嘅。係喎，即係你低調，咪真係冇人知道你做緊乜咯。係啊。咁你有啲乜嘢可以做到，可以唔俾人哋知，跟住你最尾又可以做到你想做到嘅嘢啊？冇啊。原來係冇喎。係啊。所以呢樣嘢就係大家要諗啦。都係嘅。係啦，即係我哋咁 voice out 唔係叫你第一日就變到，但係原來社會嘅一啲嘅準則或者係社會嘅 norms 同埋我哋嘅諗法咧，我哋一直以嚟固有嘅思想咧，其實而家嘅社會上面係打晒交嘅。係啊，真係㗎，真係㗎。係啊，所以大家要諗得比較 deep，所以真係自己要有獨立嘅思考能力。係啊。係啦。所以呢一樣嘢係我哋反而想帶出嘅一樣嘢咯。好啊，太多嘢要帶出啦，咁樣。係啊，所以我哋就今日就咁先。好啊，咁樣先。有啲攰，我都要打交。有啲攰啦嘛。好，再見。拜拜。拜。